嘢，咁啊點啊？我着得開心啊！你着真嘢咁啊點啫？你行埋嚟咪一隻閪咁，你以為你自己着真嘢好好睇咯麼？神神鬧鬧嚟到100幾廿蚊嘅嘢，你係靚啊，你點都靚啦！你係唔靚啊？着龍袍唔似太子啦，大佬！神神鬧啊！假嘢咪點啫？阿姐着得好睇啊，好過你啦！搭上個死人都身都要1萬幾千，阿姐9.9都着得好睇過你啊！大佬睇嘅唔係衫係身材，兄弟真係我講嘅事實喎，睇嘅唔係衫係人，你着真嘢咪點啫？你話俾我聽啦，成個豬乸咁，衫都俾你賺夠爛啊！所以唔好成日話，哎呀，你唔好成日去話人哋，你話我唔緊要啊，我肯定屌翻你嘅。你話人哋咧，唔係個個都中意聽嘅，人哋攞錢買嘅就係堅嘅，哪怕你9.9都好，人哋啲錢正正經經揾翻嚟，唔係所有人都着得起真嘢，唔係都所有人買唔起，而係你覺得值唔值得，就係咁簡單。你着件咁嘅新嘢起身，乜你覺得我就會睇你面色咯麼？你攞住個外碼40幾萬幾廿萬，唔通我又會睇你面色麼？大佬我唔使靠你噶，你一啲幾千萬行過，你咩嘢尾唔會時候你啦，我又唔會恨你，我唔會問你借錢，關我柒事啊！你咩你過你我過我嘅啫，大家生出嚟又咪等死，死嘅時候咪攞去燒，唔通你唔使燒放喺龜度咁咪壓臭咯喎？咁你係鳩屎啦，咁啊我話你係啊，唔好燒，攞喺龜度壓到佢臭，嗱咁你咪特別咯，你同人唔一樣，呢啲就唔一樣啦，大家要等死啫喎，你由佢啦冇，你再有錢你咪要食飽個肚，咪餓死，唉攞嚟講嘅，你大家都咁高咁大，你講人哋做乜嘢先得嘅？哎呀唔好話睇唔起人哋，好老實講，人哋唔攞出嚟俾你睇啫，唔代表人哋冇料嘅，人哋冇必要啫，好老實講，神神鬧鬧我哋都。